AVA 陳志滔，今日我要講嘅故事係麵包小偷和蘋果假面超人。呢個係咕咕農場嘅家，麵包小偷將麵包車揸到去咕咕農場度，佢就問雞爸爸啦：咦，點解你冇精神嘅呢？雞爸爸就話啦：我嘅咕咕農場被破壞咗啊！雞爸爸就帶麵包小偷去佢嘅咕咕農場，麵包小偷一睇，搞成點，變咗咁嘅樣。雞爸爸就話啦：有幾個壞蛋破壞咗啊，我唔知點算好啊。我本身我嘅妹妹喺度看住嘅，但係我唔知道點解佢就走咗去啦。所以呢，麵包小偷呢就去揾壞蛋，佢就已經揾到啦，係野豬哥哥同埋野豬弟弟啊。麵包小偷就話啦：你哋嘅家伙破壞農場係唔啱噶。但係野豬哥哥就話：哇，好似有嚟一個好食嘅麵包啦噃。麵包小偷就話啦：等一陣，我唔係麵包啊。但係野豬哥哥同埋野豬弟弟都冇聽到佢啊，佢只係一路追住麵包小偷啊。等一下，蘋果假面超人又出嚟啦！蘋果滾動，蘋果吉蛋，咔咔咔咔，蘋果滾動，咕咕。蘋果假面超人嘅攻擊完全都冇用啊！麵包小偷就話啦：你哋兩個嘅家伙就唔啱噶。麵包小偷就除開佢件衫，塞住野豬弟弟嘅口，佢用力一拉，拉開蘋果假面超人嘅衫，拋到去野豬哥哥度。野豬弟弟就話：咦，呢個唔係麵包嚟嘅咩？點解係變成一個老鼠呢？野豬哥哥就話啦：呢個唔係蘋果嚟嘅咩？你竟然係咕咕農場嘅小雞？麵包小偷就話啦：你哋兩個嘅家伙破壞農場，咁樣係唔啱噶，而家同我道歉。蘋果假面超人就話啦：我一定係唔會放棄你噶。麵包小偷就話：得啦，俾一次機會佢哋啦。咁呢，佢哋就開始整麵包啦噃。第二日，野豬哥哥同埋野豬弟弟呢，就開始摘果實啦。麵包小偷就話：我哋一齊做水果三文治啊！蘋果假面超人就話：好啊，呢個真係一個好主意啊！首先，麵包小偷就
教佢哋。首先，野豬哥哥同埋野豬弟弟就猜麵粉，然之後呢，就麵包小偷同埋蘋果假面超人就放入鐵條度，然之後野豬哥哥同埋野豬弟弟就放入焗爐，然之後攪拌奶油，擺水果擺喺麵包入面，再攞一個麵包冚起佢，切一刀，完成啦！大家都話真係好好味啊，閃閃發光啊！從此以後個咕咕農場就係雞爸爸種返原本嘅樣，而且麵包店係麵包小偷㗎。呢個故事教訓我哋要尊重人，唔好偷嘢，咁先啦。多謝大家。大家好，我係 K3B 黃月晴，今日為大家表演嘅故事係 Questions for Mom。Hey Mom, my teacher says babies start life inside their mother's tummy. Well, human babies do. Some animals too. They are called mammals. Is a chicken a mammal? No, a chicken is hatched from an egg. But a cat is a mammal. Tiny kittens begin to growing inside the mother's cat body, and when it's time to be born, they come out. Is that what happened to me? Yes, and when you came out, you are hungry, so I give humans to break. That's why babies, mammals, like best of all. Do all mammal moms take care of their babies just like you took care of me? They sure do. They hold their babies and guard them and feed them until they make them strong. I will let them do just like I and Mama and Papa and set up so as a That's right, mammal moms love their babies just like I love you. 哇！佢最大家好，我係 KTV 劉振峰。今日我同大家講嘅故事係三隻小豬。有一日，豬媽媽就話啦：你哋大個啦，呢間屋已經唔夠你哋住啦，你哋要自己起屋啦。但係三隻媽媽話：
話啦，叫我起屋，點起好啊？豬大哥就行幾步，見到有一堆稻草喺度，就話啦，豬大哥就話等我喺呢間稻草屋，呢度就瞓個靚覺先。豬大哥用咗嘅時間係用咗1日嘅時間去起好佢呢間稻草屋。豬二哥平時最中意食嘢嘅，最中意煮嘢食嘅。豬二哥咧揾到嘅材料就係木頭。豬小弟平時最醒目，同埋好努力嘅。豬小弟見到豬大哥同埋豬二哥已經起好佢哋間屋啦，豬小弟仲喺度搬緊磚頭，佢唔單止冇灰心。豬小弟用咗嘅時間係10日嘅時間。有一日，大灰狼收到3隻小豬出嚟搬屋嘅消息，大灰狼就偷偷地上山啦。大灰狼首先見到豬大哥就撲埋去，豬大哥嚇到好驚，好彩喺屋企附近啫，就跳入佢間稻草屋。咁大灰狼就話啦，咁簡陋嘅稻草屋，你就同豬大哥講啦，我一出嚟呢間稻草屋就會冧啦。大灰狼呼氣，爛咗間屋。豬大哥嚇到好驚，就走去豬二哥間屋。大灰狼真係唔肯走，因為佢想撞散呢間木屋。佢就撞啦，豬二哥、豬大哥嚇到好驚啦，就走去豬小弟間屋。豬
好再嚟啦！於是第間屋保護到大家，於是第食燒賣，呢個故事教我哋努力。先可以得到可靠嘅成果㗎。多謝大家。大家好，我是 TVB 班黃瑞文。今日我要演講嘅故事係我的爺爺識魔法。大家好，我是文文。我有一個大秘密，我爺爺其實是一位魔法師。爺爺的魔法不是用魔法法品，而是他的心思活力期。爺爺每天都會照顧我，還怕我們會變成不同的動物陪我玩。星期一，爺爺變成大河馬，他帶我去游泳班。他坐在泳池邊，追住河馬口，還笑住與我揮手說加油。我笑到差啲喝了口水。星期二，爺爺變成花貓，我們一齊去過超級市場。爺爺喵一聲，還變出兩個雪糕甜筒。我們一邊行一邊舔到鼻頭都冷冰冰。星期三，爺爺變成猴子，我們去公園，爺爺吱吱吱地跳上跳下，還夾咗隻香蕉給我吃。我笑到肚子痛，坐在滑梯動不了。星期四及星期五，爺爺變成駱駝，因為我要上英文及畫畫班，爺爺就用駱駝背孭我回家。我說：爺爺，你是我的駱駝超人。他笑住說：那麼你就是我的寶貝乘客啦。有一日，老師告訴我們，祖父母節快到啦，記得與家人想想如何與公公婆婆、爺爺媽媽慶祝啊。爺爺天天都照顧我，真的好辛苦。放學回到家，我和爸爸媽媽開秘密會議，想一齊給爺爺驚喜。爸爸笑住說：不如我們問問 AI 有什麼好主意。我興奮地說：好啊！於是我用爸爸手機問 AI， 這樣可以讓爺爺開心地飛起。AI 說可以陪爺爺做感興趣的事情，和親手做爺爺最鍾意的點心。我立即就住了。哇！終於到祖父母節，我變成一隻小白馬，帶住爺爺去戲曲中心睇帝女花，和幫手做爺爺最鍾意的桂花糕。他很驚喜，很開心，終於讓到爺爺見識了我的魔法。故事就講到呢度啦，希望大家鍾意，多謝大家。